喂，大家好啊！嚟到宅動漫啊，我係宅動漫主持星吹。哇，隔離嗰個叮燈，其實都唔需要多介紹啦。不過順元兄，你自己咩啊？好多人識啊，係咯，介紹下。好，大家好，我係陳尚賢。係啦，係啦。陳尚賢係邊個啊？係金柱龍虎門 last 6期嘅編劇喎，哇！啲掌聲 last 6期啫嘛，唔係好巴閉嘅 last 6期。喂，咁你應該提埋天下無敵小劍仙。哦，但係啊，仲有天下無敵小劍仙啦，個編劇啦，陳尚賢先生啦，仲有邊本可以要睇啊？三國神兵咯。好，你自己睇。咁啊，好高興今日我其實都尚賢兄偶像啦。點解有個機緣識到尚賢兄咧？唔係唔關漫畫事喎，我係靠模型係啦。咁我哋順便賣埋廣告啦。我哋有個群啊，模型交流流啊嚇，交流群交流流啊。咁啊 Facebook 如果大家玩模型啊，at 埋我哋啦。咁啊言歸正傳啦，今日嚟到梗係揾阿尚賢兄講龍虎豹門。講龍虎豹都得嘅，係咩？都有睇嘅，第一期我都有買嘅。咁犀利嘅？係啊，唔係好犀利啫嘛。咁你想講金裝龍虎豹定金柱龍虎門先？講龍虎門先啦。講龍虎門先啦。咁咪就冇得宅動漫。係啦，咁啊宅動漫啊。咁其實 last 6期就讚多過彈嘅，講真。多謝大家俾面，多謝大家。係啦，一致好評嘅，即係95%好評啦。以我所知就咁，我期間有啲位有啲人讚嘅，但係我今日就想揾阿尚賢兄補充啦，難得編嗰個喺度啦。我其實其中一個讚嘅位就係一個咋，唔係其中一個，你淨係你淨係只係想聽自己想聽嘅嘢，其中一個咁啊，爭逐嘅講啦。其中一個位就係阿尚賢兄好update 喎。哦，佢又好玩股票嗰啲，即係用呢個即係引入咗呢個龍虎門嘅故事，其實好新穎啊！大家覺得？咪啲人話唔夠時代感啊嘛。係啊，咁咪做一啲大家又中意做又會成日做啊。咁炒股票咪其實接到呢個任務咧，即係第一樣嘢，中意做，因為得6期啫。OK， 好。咁啊，即係佢得6期啊嘛。咁你就要決定呢6期講啲乜嘢啦。即係龜兔賽跑，你都要知道龜同佢兔賽跑啊。咁我哋就定咗，不如打大 boss 啦，梗係要諗尾係咪啊？大 boss 咁邊個咧？唔通打隻聖使咩？即係級數唔夠，咁梗係打聖上夠勁咧。嗰時喺18年教編嘅。咁啊打聖上，好啦，咁設定咗條，但係聖上高高在上嘅，無端端做咩同你打咧？其實呢個好大嘅問題嚟嘅。你就要喺6期裏邊交代佢要打，仲要同龍虎門三王打喎。係啦。而大家都知道個結局佢一定係死噶嘛，即係打輸啦嚇，即係冇理由打死三王啊嘛。咁喺個前提之下，你要將佢順理成章。係啊，咁點咧？咁就話其實佢藉住呢件事，第一。即係佢講教裏邊有一啲力量，嚇咁另外佢自己又有隱疾嘅，即係先天不足嘅。再加上咧，即係外部又有外部勢力喺度虎視眈眈啦，包括嗰啲警方啊、新邦啊咁樣。咁所以咧，佢咁多個理由之下催谷佢，就一定要同龍虎門做一個解脫。咁同埋佢都有提，即係我練咗幾十年武功。係啦，如果好似我老豆咁坐喺張凳度，突然間瓜咗，咁其實都係一種好，即係等於我係砌模型嘅人啊！即係砌咗幾十年模型咩？即係突然間嗰樣嘢，譬如你之前你話你我想唔砌啦，咁我哋都覺得好可惜，因為我第一次見你嗰個魔蟹基地模型咧，即係我係歎為觀止嘅，我覺得哇呢個人勁喎！呢個人勁喎！呢個要立。即係如果突然間你話你唔做，係。幾十年或者10幾年嘅功力嚇，即係咁樣好浪費，因為我會覺得我等同東方無敵啊！好開心啊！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即係如果我係站喺佢嘅立場，我又唔知我自己幾時走。其實我諗現代人咧，包括我做漫畫行啲人咧，即係好多都年紀輕輕就走咗嘅。
甚至乎早10年8年前咧係1年一個。哦，1年一個，啲漫畫同事就話：不如以後唔使約食飯啦，直情係每年喺呢啲地方，唔係喺大酒店度見啊咁啊！即係所以因為做漫畫係好辛苦嘅，所以先後好多人好年輕就走啦。即係我哋睇到呢樣嘢就覺得佢又走咗啦。即係包括其實度橋，我度橋嘅半個師傅啊文迪啦，即係阿黑鬼啦，即係好突然嘅。包括我哥哥都係好突然就走咗。對於呢種生死咧，即係我嗰個睇法，當然同一般人唔同。咁我哋會諗下，如果我即係萬一我有咩事就做咗咁多年嘢，甚至乎儲咗咁多模型，咁我嗰啲嘢點咧？即係總有啲嘢係放低嘅。我嗰啲好小事啫，屌我都人都走啦，仲你咁啊一定啦！你走你俾我好啊！鏡頭面前聽到，大家都俾兩盒你啦，我最心愛嘅。好 OK 好啦。咁跟住咧，即係因為咁樣，你個理由就好充分啊！即係我真係唔想白費，我都想好似 Rocky 第6集，即係佢臨老啦，佢都話：喂，我有隻野獸喺心裏邊，我點都要打一場，明知臨老都出嚟明知輸我都要打嘅，因為我希望解放我自己心裏邊嗰個鬱結啊嘛。咁有啲人可能佢睇唔明咯，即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總有一啲人有咁嘅際遇。咁佢擺唔低，即係佢覺得我點都要同呢班友抽一次，對我自己可能有個交代。因為我都唔知自己咁辛苦練功做乜。係咯，為咗佢咧練到，所以就即係個故事設定咗係咁嘅時候咧，就順住呢條路線去行啦。咁所以去到最收尾，佢做乜嘢要放黃小龍，又要俾藥佢咁？其實因為之前個劇情講黃小龍太差，我又冇辦法寫到佢臨尾可以大打一場。咁你要提升佢噶嘛？咁但係提升佢，咁你就要自然要，因為佢又講佢俾人捉咗喎。咁第一要放人啦，第二佢又點解會突然間好翻晒咧？咁聖上咪俾晒所有好嘢佢咯。咁但係。徐兄就已經解答到我跟住想問嗰啲嘢啦，係咪啊？好嘢啊！你識得讀心㗎，係咯，好啦。咁跟住就喂，既然係咁，點解聖上咁好人咧？好死啊！又放人，仲有一個又俾狗羊單，跟住送埋條女俾佢。後邊有咁法會再講多一樣嘢嘅，呢個就從來冇公開過。哇！正啊，嗱，獨家，大家好獨家，好即係啦，冇同大家講過之前。因為嗰陣時機未適當啊，即係唔適宜講。而家都揚曬咯，乜都係咪？咁所以佢最收尾就唯有度一條橋就係即係靈機一閃嘅，即係不如玩下股票啦。即係我想，因為佢一路都講住佢要問嗰個日聖使借錢渡日啊嘛，即係要整個基地，然後又冇錢，又問人借，債台高築咁。咁有咩辦法翻身咧？即係如果萬一我走咗，我一大堆負資產，交俾我後人。咁啊，但係多謝你唔少啦。啲後人都會粗口我噶嘛，即係我本來係俾一個太平盛世下一代，但係竟然佢接嘅係爛攤子，即係好似嗰時阿張萬友老師寫嘅《神山會戰》咧，即係贏咗4大世家，贏曬嗰都係空殼，係啦，咁啊仲負資產，爭好多債錢係啦。不如好啲啦，對佢咁就嗱，我約戰龍虎門啲人，咁大家都唔睇好噶啦，咁個股價跌啦，跟住如果我再放埋黃小龍，啲人就梗係覺得我傻啦，又再跌啦，跟住趁低就吸納，咁呢樣嘢咪好順理成章，佢要咁做咯。哇！你真係聰明啊，你完全知我想問咩？其實我原意係想問。即係我唔識股票喎，點解放阿黃小龍同打呢一場係會有即係佢有利於個股價咧？咁你已經解釋咗啦，係咯。咁但係仲有喎，嗰啲股價點樣計算咧？即係有真實嘅公式㗎，唔係話就咁填啲數字亂嚟啊！堅㗎，即係堅嘅一個數據嚟㗎，計咗大半日。如果個股票我亦都揾同類型，如果一個咁嘅規模一個財團咁你對比可能騰訊啊、Samsung 呢啲大約係幾多錢嘅資產？咁如果發行咁多股嘅時候，佢大約每股幾多錢？咁如果佢跌到
急即係跌到某個程度，佢就係等於佢嗰個跌幅達到幾多個 percent？呢啲唔係話你貪得意諗下就寫出嚟嘅，全部係用公式計嘅。哇！你識計咁即係唔係我有陰勁陰唔係，其實我有考過經紀牌嘅，哇即係股票經紀牌。即係越聽越多啊！因為我其中一個女朋友以前喺南華證券做嘅。嗱，個 point 係其中一個女朋友啊，其中一個爆晒啦！得一個啫咁樣其中一個咁佢係響股票行做嘅，咁佢拉埋我去讀呢啲嚇，即係考經紀牌咁到今時今日有用喺龍虎門身上，同好多嘢都冇乜，實際上冇乜用，反而用晒故事裏邊。咁好啊，但係好踏實啊！即係呢6期大家都覺得好新咗好多啊！即係完全瞓草地嗰啲係嘛？係啦，我陣又會問啦，係啦，咁啊先解答咗呢個股票股價，解答咗對呢個8年交。我梗係收貨啦，咁啊睇下廣大嘅讀者收唔收貨啦。如果你哋有咩 comment 留言啦，咁我第二咁啊講第二樣嘢，我其實係。唔係疑問，我係想幫常言兄平反一啲嘢嘅。平反添啊！哇，唔係平，即係有人投訴。係投訴。石黑龍點解唱絕對空虛？即係佢哋覺得係好勾咁樣，但係嗱我就好平反啦。即係其實睇龍虎門嘅年紀，即係在座。即係有個人話點解唔唱背脊唱情歌？我想問下常言兄，你知邊隻背脊唱情歌？或者阿監製阿窩住知邊隻背脊唱情歌啊？係嘛？你岌頭但係我當你唔知啊。咁我哋即係其實本書係俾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嘅啫，梗係要有啲代入。其實我唔知背脊唱情歌嘅歌詞係點啊？唔關事。但係當其時，我覺得呢一首歌係會比較貼合嗰個劇情咯，即係我冇理由唱風繼續吹㗎嘛，或者你話阿 Mirror 啊或者阿姜濤嗰啲，你求其抽一首出嚟，咁我又get 唔到嗰個情懷，咁我點寫咧？咁同埋我寫橋，即係嗰陣時嘅時間都好緊迫嘅，我冇理由再去慢慢抄資料㗎，學嗰隻。咁總之嗱，我亦都唔介意人哋話我勾嘅，因為睇龍虎門嘅人本身就係勾㗎啦。係咯，我同你即係你唔可以個 target audience 係我哋咁嘅年紀啊嘛。你唔可能見我而家咁樣，我又話其實我好潮㗎，我仲係10幾廿歲嘅啫，都冇會呃自己啦，係咪？唔好呃自己，唔好呃讀者，係咪先？同埋提翻一樣嘢，因為頭先講咗話要爆翻。其實啲人會覺得，喂，點解呢個聖上會對龍虎門咁好？係啦，嗱咁啊要講一講嘅。其實我喺做呢個金主之前咧，即係就要睇翻黃玉郎先生前邊48期嘅劇情嘅。嗱咁即係得罪講句啦嚇，即係我一睇嘅時候，我有少少覺得，咦個故事咁樣嘅。係咯，但我諗都唔止你好係咁樣嘅，好似咁嘅。以前黃生啲古仔仲精彩啲喎。係咯，已經跌悶到抽筋。我而家唔使錢，我睇48期我都覺得有啲為難嘅。係。咁我覺得啲讀者又對龍虎門幾好喎，即係係嘛？嗱，即係咁嘅劇情都忍受得。都忍受咗幾十期。係咯。捱到今日，其實我放棄咗嘅之前。係咯。咁我覺得我心理有啲唔平衡嘅，即係哇乜你哋咁㗎？乜咁你都制嘅？咁即係其實調翻轉鬧緊我嗰啲讀者咧，即係其實我都好敬仰佢哋能夠捱到呢一刻，甚至乎有啲同我講，其實我買咗冇睇嘅咁。咁我覺得哇，你對龍虎門咁好，咁其實調翻轉聖上都對龍虎門咁好㗎嘛。即係其實我就寫緊，喂點解你哋可以咁咧？其實讀者唔明聖上點解會咁樣做，咁好人係嘛？係啦，其實我都唔明點解讀者都會咁好人嘅喎。係啦，即係咁你都接受到，你仲要揞錢買嘅喎。係咯，咁聖上咁點解你接受唔到咧？你嘅意思係啦，即係我好簡單咁樣演繹。即係個旁觀者睇嘅時候就會覺得，咦，即係。首先我梗係覺得佢哋嘅行為係可敬啦，即係我就比較現實啲咁啊。係啦，即係你對讀者嘅可敬
就等於我對東方無敵嘅可敬一樣，係咪？咁蘇花最後大家都覺得，咦佢你寫呢個聖上都幾可敬喎。係啊，咁我覺得其實就正面嘅，即係都係證明。即係好人有好報啦！即係大家覺得聖上唔錯嘅時候，咁某程度上其實雖然佢處身一個黑社會組織，但係某程度上因為佢阿哥，唔係即係佢老豆就覺得個仔叻啲，就揾咗第二個仔即係無敵啦做教主。咁佢阿哥就唔順氣，咁兩兄弟就打交㗎嘛。咁所以佢自己就被逼嘅，本嚟感情好好嘅，係啦。咁我就諗翻起現實生活中，亦都認識一啲人，即係細個我哋一齊玩嘅。咁佢哋兩兄弟就即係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嘅。點解今日搞到兩兄弟反目咧？咁我都深信某程度上可能夜闌人靜。午夜夢回，即係佢都會諗起，為就諗起遺下咗嘅，係啦，都會覺得，如果係即係其實以前大家細個嗰陣都有一段開心日子嘅喎，咁而家發展成咁都好無奈。就因為嗰啲少少嘅利益去爭鬥。係啊，即係喺無敵嘅心中，其實佢就唔係話睇呢樣嘢睇得咁重，因為佢開頭佢逼住認為呢係我嘅。係啊，譬如樣樣都唔係佢揀嘅，老豆要你做。即係個太子就阿哥嚟嘅，咁佢好順理成章就我接受咗呢樣嘢咯。呢陣間有一日老豆叫我做。但係阿哥就同我反目，要對付我。咁其實佢好無奈，係好無奈。咁即係想寫嘅，因為我唔想每一次嗰啲壞人一出場咧就哇隻眼爆光，我又要殺死邊個？唔係啊，黃生咁啊！有啲女就即刻話我即刻要奸㗎。嗱，你講㗎啦，唔係咁啊！黃生套路，大家肉狼味係咁㗎啦。呢啲先係肉狼味啊嘛。咁我就想寫一種。即係唔係所有壞人，即係我覺得呢世間上應該都其實有啲情義嘅，一定係有人有情義嘅。即係上現嘅世界，其實世界就冇咩壞人嘅，應該即係所有好壞就觀點角度變咗咯，即係有一個有情嘅世界，即係睇得好開心，豐富啲咯。想所以因為咁，佢就有多啲文搶戲去描寫呢個人嘅心態啦，就唔想佢咁單薄。咁啊，上元兄好勁嘅，我原身嘅問題就係絕對空虛俾你引咗去，你解構咗。咁啊，我講翻絕對空虛，絕對空虛咧，點解啊上元兄揀絕對空虛呢首歌？我係有理解嘅，因為我聽過上元兄唱絕對空虛，好好聽㗎。上元兄其實係除咗一個編劇啦、玩模型啦。佢仲係一個好出色嘅唱歌嘅能手啊！大家有機會我都係，大家有機會想聽我同上元兄合唱啊！咁啊，Roger 揾個機會，我哋做個節目啦。咁啊，好翻嚟龍虎門係咪？我一個出色嘅主持啊，又可以兜翻嚟啊！咁啊，第三個我覺得即係好多人好欣賞就係降龍生掌啊！易經降龍係啊，易經降龍啊！即係寫得好好啊，寫得好好，但係無奈咧，大家即係唔關你事啊！因為應該係篇幅有限啦，即係最尾龍虎門，最尾黃小龍對啊聖上使嘅嗰啲降龍生掌，即係易經降龍，好似我自己都覺得發揮唔到你，即係寫俾佢嗰啲意思啊！其實每招都係即係見到個設定應該係有啲意思咁噶嘛？嗱，其實佢之前同嗰位柳心炎打嘅時候咧，已經用咗噶啦。咁如果你話後邊又重複一次，又係打翻嗰啲，我只不過係話，其實呢個易經降龍最大嘅特點就係佢係隨意而發嘅，唔一定下下咁，一定要咁樣打，可以用腳嘅，可以用爭嘅。你哋又好醒目，已經引申到我想問啲咩啦？佢咁樣打咧。就冇一個即係其實我嗰陣時都有讀易經嘅。哇！你真係易經本身咧就越套越勁啊！佢所謂譬如亢龍有悔，即係講一個人我去到太高嘅時候咧，佢等於我突然間好多錢，咁可能屋企人爭產啊，啲人後住我啊，冇真心朋友啊。你講啲事實出嚟係。譬如見龍在田，你見大人咁樣，其實佢係好多真係包含咗一啲做人嘅道理嚟嘅。
只要譬如有陣時易經總係占卜嘅喎，占卜有啲人就話：哎呀呢啲佢講啲嘢好人之常情啫，係。但係其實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咧，就係人之常情嚟嘅。譬如我好囂張，咁可能你就會覺得我好囂咯。咁又講啲事實嘅，今日成日講啲事實出嚟。其實呢啲劇情咧，都係喺你生活嘅點滴裏面出嚟嘅。如果你太無中生有，冇咁易認同啦，冇乜說服力啦。咁但係你睇完呢啲就係易經咧，佢係一個做人嘅道理。咁對於黃小龍嚟講，可能佢唔夠個細佬咁聰明。譬如降龍十八掌，即係你越係多招式咧，你要運用得好純熟，或者你玩搖搖啊，或者你砌模型，你越係做得嘢多喺邊咧，你一定嗰個招式嘅變化要好多，個人頭腦好靈活，好似踢波咁樣。阿朗拿天奴啲以前嗰班勁人啦，玩到出神入化嘅。咁點解佢咁勁咧？因為佢有咁嘅頭腦，但係佢個歌可能黃小龍好明顯就冇咁精靈啦，仲要係憂憂鬱鬱咁樣嘅狀態。所以佢就冇個細佬咁靈巧咯。咁佢招與招之間個變化其實有18招，但係其實對佢嚟講，佢可能淨係識用嚟用去5、6招嘅啫。佢都清頭出動係咯。係啦，咁我哋就會將佢呢樣擺咗出嚟，就話不如你唔好咁複雜啦，你就將呢幾招化繁為簡，好似要用得幾好。係啦，咁你就用即係你就簡單啲咯，一樣啫嘛。其實咁打，即係等於我哋有時打羽毛球都好多招式噶嘛，即係啊，譬如打高遠啊、放網啊，又要點樣搓網啊。係啦，其實當你個人，譬如我哋呢啲即係中途出街嘅人咧，唔係嗰啲由細到大我哋叫童子功練起嗰啲咧，唔好練童子功啊！係啊，咁你個手勢唔得，其實就唔得㗎啦。即係你不如你就譬如我最用嘅，因為我男嘅有力量啊嘛，我就打你後場。係啊，就算你殺球，你殺球喺後場殺過嚟，其實個力度一定係弱咗嘅。所以我淨係練呢一招嘅啫。哇！咁你就即係我呢招練得好，其實都好難破嘅。哇，勁啊！尤其是女仔咧，佢有啲女仔冇咁大力打，即係你打佢後場，打翻佢好難打得翻佢哋後場。咁你喺中場，你已經尤其是生得高嘅人，咪攔截佢咯。係啦，或者陰埋佢。所以唔需要咁多招式嘅，即係練好一招就得㗎啦。好嘢啊！上年興羽毛球就已經講到埋羽毛球，講到易經降龍啊，好犀利啊！咁啊，生活體驗係咯，咁啊繼續講翻龍虎門啦。咁啊，龍虎門最尾都未做尾，我諗好多人想問就係聖上喺草地嗰幕啦。點解會係阿朴成智咧？啲個都話點解唔係阿東方真龍合適啲喎？咁樣嗱，其實呢樣嘢我就好莫名其妙，點解會咁樣問嘅咧？唔知佢哋覺得朴成智同阿聖上唔係好熟。即係你一間公司咧，一定有好多唔同級數嘅人噶嘛。你哪怕李嘉誠，佢要問一啲會計嘅問題，佢一定揾會計部嗰個人㗎。你唔會揾物流部嗰個人，又或者同李澤钜講都唔係好適合嘅。咁佢開年報嗰啲會，所有即係有關人等都要出席㗎。佢唔係一個人。同埋故事嘅前邊已經鋪排咗，呢個朴成智本身佢唔係一個真係打功夫嘅人。係啊，佢即係玩錢啊，財經啊。係啊，玩錢，因為佢聖上唔係阿真龍第一句就問佢喂，最近啲生意點啊？即係其實佢係做生意嘅。好明顯係嚇。咁同埋喺個故事，因為嗰陣時最初接受呢個任務嘅時候咧，就同文化傳信嗰邊冇一講明確大家點樣合作，即係。如果我係幫佢純粹度橋嘅時候，人工幾多錢都唔知嘅。只係話喂，而家黃生嗰度要接手啦，臨危受命啦。咁我就問佢：你距離最後一期仲有幾多時間啊？仲有幾耐時間啊？佢話得翻十日到啦，即係3日後就會出第尾二嗰期啦，然後7日後就會出最後嗰期。哇！咁你時間咁問，你仲可以慢慢傾。嗱，我覺得咧劇本起碼每期都要。幾多錢都要大家爭拗一輪，都唔使做啦。即係你都唔係睇錢就仗義應承咗先啦。咁我相信杜比都唔會呃我嘅。
哦，咁啊，咁所以於是咧就去做咯。咁但係如果佢哋話喂會後邊繼續出嘅喎，咁你咪要有一啲嘢，有啲後著喺後邊啦。咁如果佢真係完嘅，咪就喺度完咯。咁所以佢點解要同佢講？因為佢係負責搞錢嘅人啊嘛。你同真龍練九陽神功就叻啫。你叫佢炒股票，佢唔係個科噶嘛。都咁你啊，咁我唔揾呢個人，揾邊個咧？咁啊，咁啊，廣大讀者就已經解開晒呢個謎底啦。咁啊，你聽講落又似係喎，屌我講錢你揾真龍把托啊！直情係，因為你真龍你開頭其實唔係話亂噏嘅，你睇翻成志同真龍嗰幕戲，一定要心水清嘅人，即係其實個部署就係我要先開咗出嚟，呢個人係咩人？佢就話其實我功夫唔使叻啊，我淨係識一招大羅兒，我保護你。真龍就夠啦，我乜都唔使做嘅。咁個真龍就已經鬧佢啦。聽到《大言不慚》劇設定裏邊有啲似《銀鷹傳》裏邊萊恩哈特同埋呢個吉爾菲亞斯啊 ，Kilo Fias 個角色嚟嘅，即係我係幫你，但係佢都好叻嘅。咁但係係錢嗰方面。係啦，咁唔可能話個即係喺個教裏邊咧都要打功夫打得好叻噶嘛。即係總有一啲人等於你一個國家，你兵部人就打仗啫。咁你其他吏部啊、禮部嗰啲人都唔係個個識打㗎。咁你亦都喺個教裏邊冇理由從頭到腳都係打交嘅人嚟㗎嘛。咁總有一啲人要做啲特別任務。咁啊，成志就係錢，所以嗰幕係好合理嘅。其實最尾好佩服東方無敵講嘅一樣嘢㗎。即係我唔使你哋之後同阿真龍講，我唔使你再做皇帝，因為其實即係好多人覺得白蓮教你要做個皇帝夢係好戇居啊！我真係爆粗啊呢件事咁呢個東方無敵真係睇咁多個版本係最 good 㗎，佢唔即係個東方無敵都係發緊夢啊，皇帝夢㗎啦，個版本都係啊，但係上元興嘅手筆嘅東方無敵竟然係叫你哋唔好再發呢個夢啦！哇，真係感動到即係上元興有料到啊嚇！點解你又會咁諗咧？嗱，即係因為佢之前有咁嘅設定，即係話頭先講嗰堆啦嚇。咁佢其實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包袱嚟嘅。咁如果我作為一個負責任嘅領導人，我知道間公司或者個教裏邊有啲咁嘅問題，而呢樣嘢係一個傳承，係冇辦法改變嘅。我又應承咗我老豆一定要咁做，咁我而家已經做咗啦。咁但係我認為呢個包袱就你哋唔需要跟呢樣嘢。當然你話唔好，我仍然要做呢樣嘢係你嘅事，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哋係咁樣做係其實不切實際嘅。因為你要知道喺韓國即係要成立一個國家，你喺龍虎門裏邊當然就可以以暴易暴嘅，打死人坐監啊！龍虎門咁乜都得啦。咁但係九人大霹靂。但係呢個故事嘅設定咧，即係只限於呢樣嘢咯。即係我唔可以話呢個人死咗之後個頭甩咗，擺翻落去可以接得翻嘅。如果你講係鬼滅嚟喎，即係係啊，即係你唔可以有呢個設定，或者有一啲我哋叫做好世俗嘅共識啊，約定俗成嘅嘢就係好啊，哪怕你話打死壞人打殘佢，你都唔使負任何法律責任嘅。咁呢個你前提可以咁做，咁但係你去到底嘅時候，你話喂你當然你呢個韓國係咪啊？大家都知佢咩背景，你可唔可以用一個外姓人，尤其是中國人喺嗰個立國咧？其實係絕對冇可能嘅，絕對冇可能嘅事。你可以發夢，我開一間公司叫百年企業，你哋以後唔好叫我老闆，叫我姓尚。都得咁，我卡片印姓尚個梯圖。以前嗰啲伙計全部叫御林軍。係啦，個梯圖可以咁樣。秘書就叫宮女咁樣。勁喎！出張咁嘅卡片咯，你係可以嘅。我叫太監咯，我唔緊要啊。咁係可以嘅，但係個問題就係
你如果去認真到要喺嗰度建一個國家，基本上係冇可能嘅咁佢都知呢個係一個絕大嘅包袱嚟㗎嘛。咁我就覺得不如即係將呢樣嘢用人性化啲嘅方法解決咗佢啦。嚇，即係如果解決得好好啊，個個都睇到讚啊，呢個係咪？咁啊，最後啊，the last but not the least 一條問題啊，其實咁啊，頭先講佢育兒喎，你知我想問乜嘢啊？係嘛？唔知啊？係咩？育兒佢話佢月事嚟，所以邪神冇搞佢，但係好多人對呢樣嘢有啲意見嘅。係咪呀？淨係得你一個咋係嘛？唔係，我亦係我，淨係得我。咁啊，係啦。咁啊，尚賢兄，你覺得點咧？呢個其實係我梗係覺得正路啦，要我唔會咁寫啦，係咪先？但係個問題，你覺得個問題喺邊先？個問題嗱，明鏡嗰啲即係都喺度喎，會即係。會唔知道佢有咗定冇定係唔知啊？喂，佢個故事好撲朔迷離嘅。係。第一咧，佢就話育兒有個手工沙喺隻手度嘅，唔係唔知喺個頭度手咧，即係身體某部分我唔記得咗啦。冇咗係嘛？我冇睇前。仲喺度嘅。我冇睇前面嘅。咁咧，但係嗰個問題就係喂，其實有啲嘢。你火雲邪神噏咗，即係我 check 咗你條女啦咁。係啊，我睇嗰陣噏嘅啫嘛。佢發嚟嘅啫喎。佢仲話佢係即係佢係第一個入去個男人啊嘛。火雲邪神咁講話。喂，咁呢啲嘢就佢噏嘅啫，係咪啊？我就話我同李嘉欣嚟瞓個覺啦，係咪先？咁都得，係咯。你吹嘅啫嘛，啱唔啱啊？咁當然叫吹啦，呢啲係咯。咁另外你去到老邪神，佢又好笑嘅。係咯，老邪神又深信不疑，覺得咦你係有嗰餡㗎嘛？唔係，我只能夠講咯，即係東方無敵已經噏咗句啦。其實佢係一廂情願啫嘛。係。嗱，又從兩個角度去分析啊。第一樣嘢，你育兒。有同冇，其實佢個故事裏邊仲要揾人去驗喎。係咯。咁即係你唔知有定冇啦。咁但係你係當晒有嘅。係。咁呢個人已經精神分裂啦。你一方面其實你係未有答案嘅，但係你就覺得佢有，就信晒佢有。就係。係啦。係啦。咁然後咧，其實佢啊喺佢押送去韓國嘅期間咧，其實大把機會，譬如你食飯落啲藥。咁都可以昏迷噶嘛，咁你咪中意點搞咯，但係佢又冇咁做喎，然後又會俾人哋兩句説話就鎮壓咗佢嘅，即係話如果你咁樣我就自殺咁樣你就得不償失啦咁。係嗱，其實喺我個立場，我覺得唔係好成立嘅，但係當然你去到故事已經發生咗。你要同讀者有交代啊！呢啲係黃生遺留落嚟嘅問題啊！唔係咁，我都好願意即係將呢樣嘢拆解，因為我都打過黃生工嘅咁佢都係我前老闆嚟噶嘛，咁佢如果做咗一啲位有一啲唔好話錯漏啦，即係有啲漏洞執漏啦，咁我負責幫手執，亦都理所當然嘅。咁我咪以一個常理去批判翻，即係去拆解件事咯。嗱。即係既然有咁樣嘅情況，呢個老邪神其實一廂情願嘅，但係仲有一樣好關鍵啊！乜嘢啊？你要知道火雲邪神喺故事裏邊咧，一早就都唔係佢個仔嚟噶嘛。係啊！你既然自己個仔都可以係人哋嘅仔，你又點會介意個孫係唔係自己嘅唔係自己個仔嘅仔咧？好清晰，你明唔明啊？我明白晒啦，你個仔都唔係我個仔，咪咯？我係要揾個人去承繼我嘅大業啫嘛。因為喺日本嘅戰國時代咧，嗰啲養子，譬如豐臣秀吉，佢有兩個仔，兩個繼承人啊，秀次同埋唔知佢秀乜鬼。都唔係佢自己親生嘅，嚇到最後佢個秀賴先係佢個仔，咁但係咧都死咗啦，俾德川家康整死嘅。咁喺日本嘅戰國時代，其實好多呢啲過繼啊，契來契去，唔係話自己親生嘅，即係就算好勁啊，上杉謙信，佢個仔上杉景勝都唔係佢親生噶嘛，都係計翻嚟噶嘛。咁喺日本嗰個文化裏面，其實佢哋係唔介意嘅，所以。其實喂，我仔都可以領養翻嚟，即係人哋
喂，仲要俾嗰個人係強姦咗自己老婆生嘅喎。係你話唔係我領養翻嚟，你都覺得開心啲啊？喂，係咯個過程係自己老婆俾人強姦咗，係咯，見啲老邪都，然後你都可以接受喎。係咯，我就係拗頭啦，已經係嘛？喂，咁不如調翻轉，嗱你乾脆了當，你又不如你自己去強姦育兒。係咯，你嗰個咪個仲個個讀者但你又冇咁做喎，即係證明你可能老當而不益壯啦，老而唔得啦。係啦，咁你咪喺側街度執一個翻嚟咯。其實有咩所謂啫？因為你個仔都係咁嘅啫嘛。仲有一樣好邪惡就係，因為嗰個人你係俾人哋係俾敵對嘅人啊，中國人，因為你係睇唔起中國人噶嘛，你係俾中國人強姦咗你老婆而生噶嘛。你唔係大和民族嘅子孫啊嘛，你都可以接受。係啦，咁其實已經係冇咩唔可以接受嘅喎。咁你做乜一定要話堅持？係反而要咁樣咧？係反而喂仲慘，你第三代即係自己嘅第一代啦，西城勇第二代啦，第三代傳人都唔係日本人喎，原來都係中國，即係中國人嘅種嚟嘅喎。係咁呢樣嘢好反常嘅。係喂，咁既然係咁，算啦，即係我覺得。帶過去咯，咁同埋自古有傳說，即係女人嚟 M 嗰陣，如果你搞就唔吉利噶嘛。咁啊係。而我哋嗰時試過讀書嗰陣咧，就攞啲女，即係喺邊度執啲同學就執到啲女仔用過嘅姨媽巾，就喺個學校操場度踢啊嘛。我玩啲咁嘢嘅，踢嚟踢去，有條茂利就行過，被拍一聲，踢中咗個頭。跟住就唔咁啊！嗰年咧佢就冧班啊嘛。哇！咁所以咧，大家覺得好邪㗎，唔好搞啊！咁深信不疑啊！深信不疑，深信不疑。連火雲邪神啊，即係哪怕我自己我都深信不疑啊！我要澄清我立場，即係我覺得嗰個時間啲人搞係唔吉利嘅，即係呢個千古流傳嘅。所以啊，勇哥就話：哇！你 M 係唔搞老祖宗嘅喂，大佬佢嗰陣時都已經即係。俾龍虎門搞緊㗎啦嘛，即係已經行衰運㗎啦嘛。咁你去到嗰刻，咁你仲做埋啲咁危險嘅動作，不信邪係咯，咁啊講得通啦，係咯，好嘢啊，順通晒啦嘛咁樣。通曬，哇！今晚瞓得着就得啦，暢順曬咁啊，我知時間唔多，但我都想問嘅，其實如果假設跟住繼續落去，阿常賢兄會係點樣鋪排㗎？咪其實嗰個帶刀者係咯，帶刀者，我想問，唔係最初杜比都問我嘅，喂呢個人出得奇嘅就話係啊，冇理喂咁好戇居，係咯，我話係好戇，係啊真係咁戇居㗎嚇，但其實因為第一要攞個 noise，即係希望 keep 住個熱度，大家講；第二就係話個古仔如果再落去咧，就會移師通天教篇嘅，咁俾白蓮教喘一喘氣嘅。但係通天即係。黃無忌，我講白啲，黃無忌真係唔出㗎啦。唔係佢，因為呢件事引申啫嘛，即係你孫中山辛亥革命之後，我哋而家享受緊一個即係並非由清朝統治嘅中國。係嘛？但係唔代表孫中山會插入去我哋生活裏面㗎嘛。但係我個人嘅心願，我真係好想黃無忌出喺啲龍虎門睇醉拳黃無忌咪得，睇醉拳咪得咯。但係我想黃無忌。隻抽龍虎門嗰啲人啊嘛，佢係好人嚟嘅，又唔係同龍虎門抽嘅。咁啊，唔係同老天尊嗰啲抽咁啊。咁佢超班嘅啦，佢功力應該去到老祖宗嘅級數，冇得抽㗎啦。唔係對我嚟講，因為小劍仙呢個故事完咗，其實老祖宗包括黃無忌啲人嘅古仔咧，即係已經叫還咗個心願，完成咗㗎啦。再講其實亦都冇乜好講嘅，即係你再夾硬。講，不如我用多啲時間諗多啲好嘅橋去寫嗰個新嘅角色出嚟，就好過你再去玩啲舊咯，即係等於我唱絕對空虛，大家都覺得屌咁舊老土，你仲用呢啲咁？你唱説到空虛啦，説到咁啊，説曬都要坐落去。哇！咦，真係我哋真係要開集唱歌㗎，柯 Sir 留一諗啊，大佬漫畫家唱歌真係。咪咯。係咯，唔嘢少咁啊！常賢兄引申咗我頭先一個問題啊，最後真係最後一個問題啦，你話？如果有時間就會係專注喺個新作，好啦，咁你嘅新作
可唔可以咪叫係咯？星爺傳奇啦。星爺傳奇應該執得㗎啦，應該接冇唔會啊！唔係咁你受歡迎咁樣認真嘅用背脊唱歌嘛，我係用屎忽唱唱口聽啊嘛。屎忽唱情歌咁啊！留意下我嘅新歌嘅，我會擺。咁啊係啦，咁最後一條問題，上元兄就跟住落嚟，好似有啲新嘅動向喎，漫畫嘅方面嚇。咪其實而家都係籌措緊嘅階段啦，因為你知即係唔深思熟慮諗清楚咧，即係出嚟唔好啊，可能即係驚讀者有意見可唔可以俾啲 tips？你將會做啲乜嘢啊？唔係咁，如果做即係似乎我做龍虎門嘅嘢就比較成功啲咯，其他啲就麻麻地啦。你試下做龍虎豹，可能都好成功，唔係講。都會好成功嘅。龍虎門將會有乜嘢新搞作啊？新搞作就係拭目以待咯，係啦，及留意文化傳信嘅消息公佈咯。係啦，咁我哋呢個廣告車賣得好好啊，係咪？咁啊，等待啊！上元兄上次嘅金柱最後6集係一致好評啊！我諗大家都未至於一致嘅，即係95%啦嚇，咁啊好評嘅。3-7分啦，我覺得可能應該3-7分。唔係啊，好多㗎，起碼80啊，80好評啊！咁啊係啦，我話嘅。多謝。係啦，咁啊大家密切留意上元兄嘅新嘅係咯作品啦，仲要密切留意集動漫啦，咁啊梗係密切，我哋將會好密切第一時間請係啊第一時間啊上元兄有咩新搞作就捉你上嚟可唔可以㗎？可以，唔係你叫我上嚟得㗎啦，唔使捉㗎。我要捉㗎，自動請纓㗎我。唔會啊，好難請㗎，上元兄係好難請㗎。上次因為忙緊，唔係真係忙緊，因為貴到貴玻璃嗰陣先請到嘅啫。咁啊冇咁講，上次即係個時間，因為嗰陣時真係冇日冇夜嘅，因為我哋唔係話淨係寫完條橋，主筆掟俾主筆就完成嘅，即係當然後邊你嗱包括做專欄啦。要起字啦，起完字你要睇啦，咁你每一期出版睇嘅嘢又要改啦，即係第日有機會喺呢度集動漫再同大家講啦，即係好多彩蛋嘅，好嘢啊！包括一啲從來冇出過嘅喺書裏邊冇出嘅畫面。係啦，你講話會喺集動漫講㗎，大家你影數啊，大家聽住啊，記住啊！好多讀者都問點解會咁？係咯，點解會咁咧？係啦，咁其實係好多不為外人道，或者未及向外人道嘅彩蛋。我唔係外人，所以你哋同我講啊。咁所以咧就即係到時機成熟就一一同大家即係講翻。其實呢度係咁樣㗎，大家冇留意咧，因為咁樣嘅。好啦，咁啊好高興得到上元兄嘅應承啊！有嘢就嚟啦，咁啊握個手，擁個抱，做個好朋友，接個吻，咁啊好啊！下次就再見，拜拜。